影子 take care 啊陰公，而家日日都同你講 take care，保重身體喲。朝朝啊，朝朝啊，是陳影子，朝朝啊，Yumi，朝朝啊，朝朝啊，早晨咁多嚟呀，朝朝啊，朝朝啊，翻來咯，翻來咯 ，welcome back，welcome back， 翻嚟啦！我係咁提我，星期六剝牙咯。啊，好驚啊！又剝牙啦，又要同我隻牙講拜拜啦。唉，要同佢講拜拜。剝邊隻啊？睇下先。呢隻同呢隻，已經冇咗啦呢邊。係咯，又俾你哋同我做呢個牙科保健、牙齒檢查。唉，又要剝牙，快啲上箍啦！剝牙嗰2個禮拜好辛苦。我應該可能星期一開唔開台呢，我都唔知啊。朝朝啊，朝朝啊，早啊 Steve， 朝朝啊，朝朝啊，早晨啊，早晨啊。唉，捱埋呢2個禮拜啦，捱埋呢2個禮拜就會有好嘅日子，我就可以脫變成為呢 Angelababy， 我可以成為呢 Angela Raccoon。因為剝埋呢隻牙，我又可以上箍啦。唉，終於剝埋呢一隻牙1個月，跟住就上箍。其實咁樣睇我排牙都唔係好唔齊啫，但係都已經剝咗，其實好唔齊我排牙，超級嚴重啊！朝朝啊，朝朝啊，梁叔，朝朝啊，朝朝啊，坐等狸貓脫變成為 Angela Raccoon，真心。我想 Angelababy 都係箍牙㗎嘛，佢話佢冇整過容啊，我信佢㗎，我一直都信佢。可以變蛇精嚟，我都想變蛇精，講真。隻眼好大，個樣好靚。哇！不過你唔好講笑。尋日咪講起唔小心爆咗阿黎以前去夜總會嘅經歷，黎叔以前夜總會嘅經歷。我覺得你哋男士們呢，不過都唔即係一個男人又唔可以代表所有人嘅。但係呢，我想講呢，我啲同事啊，我啲老細嗰啲呢，即係都成日都屌啲女仔整容嘅。係啊，即係可能我有時呢，即係打雙下排溶脂啊。以前呢，我有即係開工嘅時候打雙下排溶脂，咁通常打完呢，我呢度會即係腫咗一嚿，即係腫腫地咯，1-2日。即係唔打嘅時候，即係都係咁樣嘅啫。一打咗之後呢，就變咗好似格怪咁嘅款。咁啲同事問我，我同佢講：我打雙下排溶脂啊，呢個禮拜都係咁鉗鉗地嘅。跟住之後，我老細啊、同事啊就會係咁喺度屌啊！哎呀，好人好姐打呢啲嘢嚟做咩啊？就係叭喺度講，話啲女仔啊咩整鼻啊、整眼啊呢一路嗰啲嘢。我心諗屌整你都睇唔出㗎啦，咁嘅款係啊。咁跟住之後呢，總之佢哋成日就喺公司嗰度屌咩整容啊、呢一路啊成嗰啲嘢啦，就成日鬧人整容嗰個款。結果去到夜總會呢，就專揀埋晒整咗容嗰啲女仔。跟住我就覺得，講一套做一套。係啊，明明平時又話咩整容唔好睇啊，好肉酸啊呢一撈嗰啲嘢嚇，但係你專揀埋晒整咗容嗰啲喎。唔知你哋男仔識唔識睇？我哋女仔識睇嘅，即係尤其是整咗個鼻嗰啲呢，好鬼明顯嘅。上鏡你都未必睇得出，真人睇真係睇得出。係啊，啱啱整完嗰啲都睇唔出，整咗一排啦，可能整咗3-4年嗰啲就開始睇得出，因為佢個鼻咧會搞到好薄啊，呢個位會好尖啊，係啊，跟住我心諗明顯就即係整咗3-4年，即係個鼻好假，跟住但係又唔可以話唔靚嘅，即係因為我係 OK 整容噶嘛，我不嬲都好向往整容噶嘛。阿優今日咁早收台，阿優你冇事啊嘛？而家9點半嘅喎，感謝阿優抽團，感謝你嘅啾咪，感謝你嘅，感謝你嘅優教主，感謝阿優抽團，愛你哦，感謝阿優做乜今日咁早收台嘅？你冇事啊嘛？見你 topic 話咩半條命嗰啲，我以為你打機半條命嘅，你病咗啊？係咯，
做做下做做下湯川，做做下卡卡，做做下做做下。跟住即係我自己好向往整容嘅，我好想整容添啊！直情係，跟住之後就係咯，跟住我都覺得係靚嘅，咁但係，我收落我老細我同事都成日屌整容，自己咪又係中意整容，係毫無說服力啊！咁佢哋揀咩老婆先？咁你又啱，咁你又啱，冇啊！老婆林嘉欣咁嘅款，係啊！我有個同事個老婆威似林嘉欣，所以我好中意佢老婆。太太，我中意你，因為我以前都好中意林嘉欣，覺得林嘉欣好靚女。咁當然佢老婆冇林嘉欣咁靚，即係似咯，有少少似林嘉欣咯，即係又係唔係好化妝嗰啲女仔咯，好純好飄啊，但係大個好多嘅，係啊，接咗啊接咗啊！最早有搞住台有你哋好啊！加油啊！你要早啲休息啊，早啲康復啊，早啲休息。晚安晚安。咩叫9896啊？嘉欣9896啊？唔係啊，係林嘉欣啊，唔係唱歌嗰個嘉欣9896啊，唔係嗰個。我覺得我林嘉欣靚過嘉欣9896喎，我覺得。係啊，咁兩個都靚嘅。老婆啊，雲浩影，唔係啊，我都唔係靚女，普普通通咯，普女咯，唔算係靚，因為我見過啲好靚，係啊，我都要靠化妝，唔靠化妝見唔到人，嘅化妝都係勉強見下人嘅啫，係啊，唔化妝見你哋冇禮貌，化妝見你哋禮貌好少少嘅，係啊。做啊，I 姐做啊！今日我係睇恐怖片，今日想睇恐怖片，睇歷奇推介嗰幾套，不務正業，一直不務正業。喺度諗緊，其實我想打機嘅，有機會我自己拍片打機唔直播咯，係啊。有機會一直拍片打機唔直播，咁就 YouTube 睇啦，係啊！呢排直播傾偈夠人潮啊，夠人數啊！我就係諗緊 Steve，你尋日有冇睇台？我諗緊Steve 冇出現幾日，我係咪可以睇恐怖片呢？人唔係醜，唔好搞咁多嘢，一陣間出事。我都係咁諗嘅，我都係咁樣覺得。係啊，即係做普通保養咯。我其實我到而家都想縮鼻翼嘅，其實係啊，我到而家都想縮嗰個鼻翼，但係我覺得係一個箍牙先咯，係啊，即係我都覺得，唉，我又唔係啲咩當紅實況主，如果我又唔可以擔保話整咗容一定會紅，係咪先？係啊，咁跟住就覺得，唉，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即係唔係話有冇錢嘅問題。我自己身邊啲 friend 都係，即係有啲容貌焦慮咧，因為我都有容貌焦慮，即係好多女仔有容貌焦慮就想去整容啊，剩嗰啲嘢。跟住之後，我都咁樣勸佢哋咯，就話你都即係唔係靠樣食飯就算數啦，係啊。感謝 Tony 100小奇點，感謝你嘅啾咪，感謝你用，感謝，我都唔覺得自己靠樣食飯，所以我都覺得自己冇整嘅必要咯，係啊，整完用醜樣，我都係啊，我都好驚，因為咧我自己即係可能我又大個咗啦，即係我唔係靚妹啦，咁我啲 friend 都會大個噶嘛。我自己覺得整容係明星點解整容咁靚？係因為明星佢係不斷咁入廠去維修咯，即係好似我啱啱開台講話整咗3-4年嗰啲，我係一定睇得穿，同埋都即係有少少唔可以話唔靚，但係你一望佢樣你就見到佢鼻好突兀、好假。咁即係佢五官整體係好睇嘅，咁亞洲人高鼻梗係好睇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個鼻就零零舍舍，好似有碌竹喺度咁嘅款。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係啊，即係佢就係普通人咯，即係佢整咗3-4年之後就會唔係好似明星咁，即係明星整極都好自然噶嘛，除咗老咗之外，係啊，咁我就覺得哇，原來整容都係一個即係大型嘅維修項目啊！係啊，所以就都開始打消呢個念頭咯。我真係本身打算想去隆鼻嘅，
係啊，但係後尾就算啦，唔搞咯。係啊，有錢都唔搞。我本身打算可能有錢都唔箍牙，走去隆鼻咯。咁但係後尾發覺箍牙咯，因為始終牙齒即係都係身體健康嘅一部分，早箍早着數咁就箍咯。係啊，整做男人會紅，又講埋晒呢啲鳩嘢。朝早出名，早晨啊，咁多位你有早啊，力奇，早晨啊，力奇今日睇你推介嗰套恐怖片，你自己有冇睇過㗎？我揀套你冇睇過嘅一齊睇先，係啊，費事睇過嘅又要你一齊睇。百鬼夜影尋日 clip 咗好多好肉酸嗰啲嗰啲咁嘅截圖喎，好有才華喎，不如 ban 咗佢咯。今日開會就係不如 ban 咗百鬼夜影，黐線，點解可以 clip 到我咁醜樣嘅？定還是我本身就係已經咁醜樣？天空兩套冇睇過，咁啊正啊，咁啊正，係一講 ban 人 Tony 即刻支持 ban 臭佢。我都係咁講，俾你睇下，呢張真係好鬼有才華，我有咁嘅表情咩？曾幾何時有咁嘅表情咩？有咩？呢啲一定係 AI 圖嚟㗎，呢啲肯定係 AI 嚟㗎，呢啲一定唔係我嚴正聲明，呢啲圖係 AI 嚟，睇下我平時係咁嘅樣㗎嘛，幾似河北菜花，我屌邊咁嘅樣㗎？真係好有才華，真愛粉先 cap 走咗，唔好再幫百鬼夜影後辯護啦，佢一定係 ban 硬㗎啦。最少係隻魚頭貓，都係要離翻有本錢人哋先 clip 到，我覺得係 AI 嚟嘅，我覺得你係 AI 嚟嘅，係啊，一定係 P 咗圖。大力水手都有恐怖片，唔單止呢張㗎。呢張我哋連夏華齋好似俾人強姦完咁樣嘅款，咩事睇到我自己咁慘情，我真係好想知。明明平時我笑口常開，笑容滿分，點解 keep 到咁嘅樣出嚟㗎？好有才華你哋，呢啲都正常。之前獨仔咯，咩？我唔睇由自可，一睇把幾火，心咩嚟㗎？靚嗰啲又唔見你 clip 埋晒啲古靈精怪嗰啲，我有做過咁樣嘅表情咩？哇！之前我下巴原來可以咁嘅長度喎，屌！唔好再射精啦！呢幅圖一定係 P 圖啦，點可以我塊面咁？喂，唔係我都有少少仆街。如果我塊面可以咁八方齋嘅，黐線！我的天空我〜點解可以咁八方齋啊？clip 到咁，我的天空好醜樣喎！我的媽喎，一定係叔叔嚟指使百鬼夜影。橋本有菜嚇，橋本有菜聽到會打柒你啊！同你講，橋本有菜聽到攞把刀嚟日本喺度追斬你，同你講。笑到係咯，明明平時成個橋本有菜咁啊！屌 clip 到咁，我的天空，男人嗰人係男人影相影到咁鬼衰。仲有之前呢啲，不過好耐冇人 clip 啦，講真之前呢啲嘢柒撚到爆炸。我哋唔好睇呢度，唔好睇中間，我哋睇呢度。柒到冇朋友啊，哭撚咗出嚟啊！講真，900個人就睇呢啲啊，哭咗出嚟。你 clip 呢啲啊嘛，呢啲幾撚 Q 幾妹豬啊，係咪先？做得好，我都估到小傑成嗰啲先會做呢啲，成個台得小傑一個係真愛粉，小傑都係 clip 我啲靚嘅，唔係 clip 我啲柒嘅。唔小心 download 咗自己張相，有片添喎仲，哇！呢個好正，呢條女係邊個？好想睇。複製連結有得睇，哇！小傑呢個100分啊，點解會 clip 到啲咁好嘅嘢嘅？喂，呢個永流傳啦，講真，唔係呢個，開唔到俾你睇添，係咯。哎呀，係喎，可唔可以整睇 DC 啊？喂，呢個真係要曬俾你睇，狸貓難得有咁靚。
我原來有咁正㗎，我自己唔知添。對於醜同靚，我一概都係唔承認嘅。有冇得揀做 DC 咧？睇下先。係喎，咁耐以嚟我都冇 scream 過 DC 俾大家睇。唔得，我哋要 scream 個 DC 俾你睇。佳作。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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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呢個，我的天空有咁正嘅咩？原來我天空啊！小傑 MVP， 小傑，感謝小傑，我愛小傑，愛你啊小傑，愛你哦！哇！呢個等我擺上 YouTube 先，講真，難得有，唔好再 quit 埋晒啊！唔好再 quit 埋晒呢啲啦，講真，呢啲嗰啲攞出去槍斃啊，簡直要！獨仔先衰啊！黐線，呢個我都覺得幾搞笑，幾過癮，我都唔知自己表情咁豐富。你而家 quit 到成個八方齋咁嘅款，我真係想槍斃啊！呢個獨仔佢係咪？百鬼嘢呢啲啊，呢啲樣你 quit 嚟做乜嘢？打喊路你都 quit 嘅係咪？小傑 quit 得我幾好，小傑 quit 得我幾撚 Q 幾撚票啊！呢個惡咗少少，但係我都合格嘅呢個。小傑連 quit 呢個白金之子都 quit 得好過人，幾圓潤啊白金之子。幾好啊，幾靚啊 quit 得。最早係聲，最早啊！月光安妮貌啊，你有啲 AI 技術好勁。獨仔同百鬼影係咪同一個人嚟？唔係啊，唔係。終於承認啊，自己醜過照。我冇講嗰啲咁嘅嘢啊，冇講嗰啲咁嘅嘢啊。你話成個 VOD 都係咁靚女，所以要 quit 靚嘅話都唔知點 quit 啊！索性嘅成個 VOD 要晒啊，相反地咧醜難得一見，所以 quit 好 quit 滿。唔好再幫啲離友求情啦，佢哋係一定要槍斃嘅，佢哋係一定要，佢哋一定係唔可以入嚟到，一入嚟到即刻實施呢個槍斃。呢啲相係咪你影嘅？咁款，跟住即刻拔咗佢。多元化嘅眉毛笑咗。眉毛嘅表情好豐富，即係見到咧笑咗出嚟。以前嗰啲都正經少少，原來百鬼嘢已經專 quit 埋晒我呢啲啊！喂，以前 O 嘴好睇啲喎，你話呢個好笑呢個？呢個 save 低咗，呢個經痛嘅時候真係哇好凍好唔舒服，講真我呢個係我自 quit 自己嘅，唔好意思，太舊啦，其他嗰啲太舊啦。低清版河北菜花，哇！呢張相真係好似已經係上年6月嘅事嚟嘅，個胸冇佢咁大啊，但係咯低清版係真係似，個髮型又一模一樣，係咯，我同河北菜花都係會留條曱甴，留條鯰魚鬚咯。其實我同河北菜花最似嘅係個髮型，個樣嘢都好似唔係好關事。佢最近剪咗短頭髮啊，所以我決定想跟佢抄佢。喂，Tony 都有 quit 啲好啊，Tony。你睇下 Tony 又係啲男人啊，好基本，一定係手震。你哋有冇揾過爹哋啊、男朋友啊、老公啊嗰啲影相？一定係手震，唔知點解。我爸咯，我爸影我次次都手震。我話前年同我爸去旅行嘅，佢幫我影張相都係手震。因為因為我老豆係飲酒，佢日日都飲酒，飲完酒就手震，激死。但係我想講佢後生嘅時候都係咁。quit 都手震，你係男人一如以往嘅特色。哇，好多心心喎！感謝你啊 Tony， 感謝你啊，超多心心，但係又係夢。Tony 係呢個直男無誤等我唔好喐咁快，等你 quit 好啲。你們喐？你媽幾時玩猛鬼大廈？我想打，其實咧我真係想打機，但係咧你知唔知？我自從 Monster Hunter Wild 出咗之後咧，我覺得睇台嘅人咧少咗少少。咁你知啦，我細台嚟噶嘛，少咗少少好大影響噶嘛。
係咪先？即係圖其人數減1000，我台嘅人數啊減成20嘅，好誇張。我呢排咧打無論人中又好，猛鬼又好，得30零人，係咪先？唔得真係有啲驚。係啊，再驚咁樣落去咧，我以後都會變一個10零20人嘅台，咁我係死得嘅，真係死硬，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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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呢排今個禮拜咧，你哋覺唔覺我冇打機，日日喺度傾偈喺度廢噏，冇辦法，因為我個台做最多人睇嘅節目就係廢噏，係啊，所以我都好想打機。如果你真係好想睇狸貓玩其他 game 嘅。次狸貓一打機即刻吹雞，嗌啲 friend 啊或者吹自己雞，自己開分身嚟幫我掛台，咁我就有信心可以夠打機啦。係啊，做咗啊做咗啊，摸摸做咗啊做咗啊，即係唔係話我唔中意打機，好中意打機嘅，係啊！但係為咗生活，我都一定要出嚟廢噏兩句，冇辦法係咪先？我唔係 Brian，唔可以夢想當飯食，我都腳踏實地開嗰啲傾偈台，哇睇戲都出埋嚟，你知唔知？我就驚傾太多日偈，跟住再傾落去，大家就覺得屌你媽講嚟講去三幅皮，所以就決定今日睇一睇戲。係啊，因為以往都係傾偈睇戲都叫比較多人，同埋一個人數比較穩定。係啊，見諒，低清度變咗 Minecraft，唔會啩，唔會起格啩，起格好鹹濕喎咁啊，個感覺。早啊，樹窿，早啊，早晨啊！你哋咯，明明平時成個橋本有菜河北菜花咁嘅款。都俾你 quit 到百方齋咁，我終於明點解咁多人做 VTuber 啦，就係因為唔想俾你哋 quit 圖。VTuber 點 quit 都靚，係咪先？你哋再 quit 多啲，再 quit 柒啲啊！我啊轉身啊做呢個 VTuber 啦，我就好似曾經有轉型過，跟住俾你哋笑到仆街，跟住之後收我皮。我做啲咩你哋都笑，真係好捧場。好，我都未食早餐，我都黑上集嘅自己睇。狸貓 V 冇啊！如果我有 V 皮，應該唔係人嚟，應該即係一隻狸貓咁嘅款。我都未食早餐，早餐就係食橙。呢排唔知點解冇乜胃口，問好，唔係有心減肥，但係唔知點解呢期冇乜胃口。有冇啲咩想同狸貓傾？喂，最近台灣、日本都好多花邊新聞喎，陰公。唉，金秀賢應該撲爛街㗎咯，應該冇得救㗎咯喎，講真係咪啊？金秀賢。我見你哋啲事冇人講，可能你哋男仔唔係咁關心。早啊，真人，早啊！感謝你嘅 Tony，愛你喲。心。係咯，金秀賢應該都知硬㗎，但係金秀賢話佢開記者招待會咩講事實真相咯。唉，冇啦，人都死咗啦，唉，佢中意點講都得㗎啦，係咪先？唉。係啊，佢個前女友喺佢生日嗰日自殺，跟住而家咧就話原來佢哋由個女仔，因為個女仔自殺嘅時候先24歲啫，咁原來咧個女仔係韓國童星嚟嘅，即係都好出名嘅，咁跟住之後原來由15歲拍拖拍到21歲咯，拍咗6年咯。係啊，咁呢個女仔22歲嘅時候咧，就即係出咗車禍酒駕，咁就冇撞親人嘅，咁就撞咗變電站。咁嗰陣時咧，本身咧就酒駕啦，好嚴重啦。咁你知韓國嗰啲網絡欺凌好嚴重噶嘛？咁跟住佢就佢嗰陣時就隸屬咗係金秀賢公司嘅，即係唔知。由15歲唔知可能18、9歲嘅時候就簽咗入金秀賢公司，咁嗰陣時仲拍緊拖嘅，咁結果21歲分手，22歲就出車禍，咁出車禍嘅時候已經分咗手㗎啦。咁跟住之後，但係佢仲喺金秀賢公司啊嘛，咁金秀賢公司就話幫佢善後啦，咁就賠咗7億韓圜俾受影響嘅居民同埋商鋪。
咁跟住之後就即係咁個女仔就努力翻工還債啦，慢慢還啦。咁結果咧無啦啦近年公司突然間反口，話唔幫佢還呢7億，要佢自己還翻呢7億出嚟。咁呢個女仔就一嚟佢酒駕啦，俾人霸凌啦，佢公司冇幫佢即係 handle 任何嘢，跟住就冇戲開，跟住去做 cafe 又俾人 bully 咁嘅款。咁跟住佢中間咧逼，因為佢一直多次想聯絡金秀賢，就懇求佢唔好即係追自己債，即係佢可以分期還，但係如果你出法庭告票嗌我一次我還，我真係冇辦法咁嘅款。咁一直多次都聯絡唔到金秀賢，所以咧早前先 post 一張喺阿金秀賢嗰套劇唔係咪淚之女王啊，都好收得嘅期間，就 post 咗一張親密合照。咁金秀賢就澄清完全係唔識佢，唔知點解佢要咁做，咁都係無果啦。咁結果呢個女仔不堪壓力，就喺今年嘅金秀賢生日就自殺咗啦，咁嘅款。係啊，咁我自己就覺得都慘嘅。咁點解即係好多人都話欠債還錢天經地義係咪先？咁但係咧原來咧啲網友咧就話因為佢酒駕撞到人哋，咁就即係出咗車禍要賠錢啦。咁其實咧佢行呢個法律程序咧，其實未必要賠7億咁多嘅。而且咧，如果係法院判咗你要還錢俾人咧，其實係可以分期嘅咁嘅款。即係如果你行正常嘅法律途徑咧，其實就會簡單得多嘅，即係金額方面簡單得多。咁但係點解當初唔行法律途徑咧？因為始終佢都係明星啊嘛。咁其實私底下解決咧，一定係好過付諸上法庭嘅。因為一付諸上法庭，雖然錢賠少咗，咁但係對於明星方面係好大影響嘅咁嘅款。係咁，所以有啲人就有爭拗咯。感謝莉亞抽團，感謝你嘅啾咪，感謝你喲，感謝莉亞大抽團，感謝你喲，感謝莉亞，感謝，感到啊！莉亞抽團之後，狸貓都可以上200人數，感謝你啊，莉亞，感謝你喲，開台辛苦了，開台辛苦晒。傳媒害死完個女仔之後，傳媒為佢伸張正義，都係啊！我都覺得都有啲諷刺啊！唉，不過所以咧，可能我又係一隻老狸貓啦。我係追日本嘅，咁雖然大家成日都話日本都好暗黑。但係哇，韓國娛樂圈真係成日都出人命，然後韓國娛樂圈黑暗好多喎。咁同埋咧，最近咧又有人傳咧，點解嗰個女仔會酒駕啦？咁初頭咧就話佢同金秀賢分咗手之後打擊太大咁嘅款，咁佢打擊大自己飲酒試酒，咁可能都係佢問題。咁但係原來最近啲人又話唔係咯，佢唔係試酒咯。佢係俾公司逼去陪酒咯，跟住佢就話原來咧啲韓國嗰啲女藝人咧去陪飲酒啊應酬嗰啲咧係常態嚟嘅，係唔可以唔去嘅咁嘅款。跟住我覺得嚇，因為你哋知我以前即係我翻助理，其實我都成日都要頂酒嘅，即係幫老細頂酒。但係屌我有糧出㗎喎，係啊咁。同埋咧，佢嗰隻唔同喎，佢嗰隻如果唔賠就冇嘢做，賠咗都未必有嘢做，呢啲真係好服咯！即係我作為一個有相關經驗嘅女性，我都覺得哇，呢啲根本就揾人着數啊！即係又喺度揾着數啊！即係有少少威逼利誘咁嘅款，你唔去咧，一定冇得撈噶啦。但係你去咗咧，都未必有得撈。呢啲真係我係天空，即係我翻助理幫我老細頂走，我都明碼實價份工，我中意翻就翻，quit 就 quit 係咪先？即係起碼我叫做頂得心服口服。呢啲我覺得真係好恐怖咯，係啊。係啊，金秀賢單嘢就係咁咯。咁所以即係我尋日講過，即係我講嘅言論，如果我尋日喺 Thread 嗰度講，應該都會俾人屌撚到爆炸。因為而家咧好多人都話嗰個女仔同金秀賢拍拖嘅時候咧，其實係得15歲嘅啫。咁就啲人就鬧金秀賢戀童。咁我自己就覺得咧，戀童就有少少上綱上線嘅。咁但係我自己即係我自己都係嗰句，又係有相關經驗。我自己如果有
有後生女嚟問我揀唔揀一個大自己好多嘅男人拍拖，我都會嗌佢三思咯，我都係會唔建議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戀童還戀童，但係如果情侶出現年齡差，係的確有一堆問題唔容易解決嘅，即係我覺得兩回事咯。係啊，咁我唔知韓國法例係點啦，因為香港法例係16歲先可以有性行為。咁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一個15歲嘅細路女同一個可能20到尾嘅男仔拍拖，就算個男人即係可以忍到16歲先叫做識你，16歲先食到你隻豬嘅，我都覺得個男人有啲奇怪咯，有啲處女情結咯。即係如果個15歲女仔咁樣問我意見，我一定會同你講，個男人應該有處女情結，佢就貪你冇經驗，同埋覺得你第一次俾佢咁嘅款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佢未必係真係中意你個人，或者中意你嘅外貌，甚至性格噼啪嗰啲，呢啲唔講。我覺得佢好大程度上面應該係中意你嘅貞操。係啊，我會咁樣同佢講，咁所以就係咯。但我又覺得未必係即係關戀童事嘅。係啊，係啊，韓國娛樂圈真係好恐怖，我覺得。又係咩明星年齡差戀愛後不分手，原來個故仔好多嘢。同埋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即係金秀賢呢單嘢，我都唔會同情金秀賢嘅。即係一嚟我係女人啦，我都會偏幫女人。其次咧，我就係覺得因為你大過你嘅伴侶咁多，即係我今日唔講你男定女啊，係啊，即係點解狸貓成日都要用伴侶呢個字嚟講？我覺得我哋今日唔講性別，我齋講年齡。如果你嘅即係我同一個弟弟拍拖，其實我自己就係一個好自負嘅人嚟嘅。我覺得我係有責任要好好叫做保護佢，或者我唔愛佢就唔使保護佢啦。但係我覺得我要有責任去處理好呢一段關係咯。咁我覺得你年紀大同年紀細嘅人拍拖，佢無啦啦走去自殺或者點，其實呢啲都係佢嘅風險嚟嘅。佢作為一個大過佢伴侶咁多嘅人，佢唔好好處理呢段關係，即係你明知佢係，即係你明知自己係佢嘅初戀，然後你冇好好處理到呢段關係，引致到佢情緒失控，然後搞一大紮風波出嚟，我覺得即係你都要自己負翻責任咯。係啊，即係呢啲係你想當初揾一個年紀輕嘅人拍拖嘅一個 risk 嚟嘅咯。係啊，我自己係咁樣覺得咯。即係假設我今日揾個年下弟弟拍拖，我同佢講我係台主嚟嘅，唔可以咧同你公開呢個戀愛關係。然後咧我夾完佢腸咧吸乾吸淨佢咧，我飛咗佢。然後咧佢又即係又自殘啊，又上網爆我黑料啊嗰啲咁，我都冇辦法。係啊，即係我自己係咯，我自己要承擔嘅風險。死就真係唔等於正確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我覺得好無奈咯，即係可能因為佢始終都係得24歲，我就已經42歲，講下笑啫，講下笑啫，係啊，即係我都大過金蔡倫少少，我自己覺得7億300幾萬。其實你打工慢慢還，點都還到嘅，係咪先？即係我成日都話好都係一時，唔好都係一時嘅啫。即係呢個人生金句，我就覺得真係唔好為情自殺，即係唔好咁容易放棄生命咯。係啊，好多人想活下去都做唔到。係啊，好，睇下你留言先，見你係咁打字。唔做一定冇機會，唔使諗。但係我會唔做咯，係啊，即係我如果係咁黑暗，我係韓妹，我可能會去台灣、去香港發展算數咯，係啊，甚至唔做娛樂圈咯。不過可能我係一個香港女仔，即係我係一個香港女仔，你咁樣威逼你有我同狸貓講，狸貓你去陪酒就有機會上首頁，你唔陪酒就一定冇。我想諗屌咁咪冇咯。
係啊，即係冇咪冇咯，係咪先？我靠我自己咯，我一定唔會靠你。即係我係一個香港女仔，我霸氣少少，係啊，我唔會俾呢啲話術哄騙到咯。係啊，即係大佬，我上首頁係咪得你一個途徑先？講真係咪？我就算我要陪酒，我未必一定要陪你啦，係咪先？我陪其他大老細唔好過啊，係啊，即係我係現實少少咯。逼人飲酒咧，老屎忽廢老嘢，真係好恐怖。真啦，呢種文化出晒名，10幾年前逼死咗女明星，要陪大財團老細、娛樂圈老細，俾人玩到路都行唔到，結果自殺。我記得係邊個，但我唔記得咗名啦。都靚女啊，我記得。係啊，好慘啊！認同你嘅年齡差，去睇翻個基數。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你20歲同50歲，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如果你15歲同個30歲，我又唔可以話冇問題，因為我其實都幾尊重小朋友。但係我會勸個小朋友諗清楚咯，我會講一啲好現實、好殘酷嘅嘢。如果佢話我知，我有諗過，但我都想同佢一齊，咁我會尊重佢咯。係啊，因為我始終覺得即係都係15、6歲，佢都有自主意識，佢都距離成年人只係2、3年嘅時間。咁如果香港15歲，我梗係拒絕啦。咁但係如果佢16歲，即係都係差1年啫。咁你問我，我會咁樣同佢講咯。咁如果佢最後都同我講啊，狸貓姐姐，我諗過晒㗎啦。咁其實我都會尊重佢，因為我覺得始終你16歲啦，其實你16歲開始你都要承擔一啲自己嘅即係選擇嘅責任或者後果，你都要自己負責㗎啦。係啊，即係同埋都有一句，即係你知啦，小朋友呢啲年齡，你唔俾佢做，佢越想做，係咪先？所以就係啊，呢啲年齡我覺得好 trouble，所以就將秀賢個名改成湯家驊，成件事好嘔心，件事本質就係嘔心，唉，好慘咯，我就覺得好惋惜啊！即係佢24歲就咁走咗，唉。而家見到啲韓國女明星，就覺得全部做呢啲嘢好慘，佢哋音樂咁洋化，但係底子咧成個古代咁。係啊，而家最紅嗰啲女團都唔知使唔使做呢啲嘢，哇！我想講咧，之前 Blackpink 唔知你哋有冇嚟友中意 Blackpink？啲人掘到咧 Blackpink 未紅嘅時候咧，即係都係 YX 噶嘛，即係嗰間 XGYX 嗰間公司咧，我費事開名，我驚佢告我。不過我都好少去，我未好似我去過韓國係啊，我都應該冇乜機會再去韓國，我都唔係咁中意韓國。係啊，咁跟住俾人掘到咧 Blackpink 未紅嘅時候，你哋咪知邊個勝利嘅？勝利咧係個人渣嚟噶嘛。跟住咧勝利嗰啲走去，即係佢係綜藝節目嚟嘅，咁但係 Blackpink 嗰啲唔知係綜藝嚟嘅，就偷偷地有暗 cam 拍佢哋，就拍勝利過去撩佢哋，佢哋個個勁撚驚咯，佢哋個個即係你 feel 到佢係驚得嚟，但係又唔好意思拒絕嗰種感覺，跟住我就覺得。哇！好慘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俾咗我係港女明星，一早嗌佢唔識你啊，走開啦大叔！我一早就好似林湘咁啦，又喺度抽水。你哋可能冇睇花邊新聞，唔知林湘俾人懟咗出嚟話好串啊嘛！林湘直情唔尊重娛樂圈啲資深藝人，唔同佢換位啊嘛，坐咗個女資深藝人個位，然後林湘。個資深女藝人走去同林湘講話，喂，我坐咗你坐咗我位啊！跟林湘同人講，即係同人講話嚇，大把位你自己揾位坐啦。係啊，即係你試下勝利過嚟撩我，一早個態度嘅林湘咁啦，唔得閒喎，唔想俾喎。係啊，之前咪但係林湘話佢自己冇做過嘅，林湘同林湘經理人都講過話自己冇咁樣做過，一直都好有禮貌，係啊，所以又冇屈就佢，係啊，只不過個女藝人就冇開名嘅，即係都半開名，同埋啲人掘到出嚟問佢係咪林湘，跟住佢又冇否認，亦都冇承認咁嘅款咯，係啊，狸貓年齡咁變動嘅，唔係啊，長年都係25啊。7億係韓國女仔都係天價，唉，好慘。咁啊係香港女仔覺得300萬咪300萬首期咁嘅款咯，大班人買樓，即係自己一個女仔買樓都係買可能400-500萬呢啲價位，咁你咪好似供樓咁嘅款咯，係啊。
一定有責任，不過唔會怪晒佢。冇啊，我自己覺得金秀賢就算呢單嘢無辜都好，我都覺得呢個係佢要承擔嘅風險。你話佢無辜，佢絕對唔係無辜咯，係啊，即係呢個係佢自己當初嘅選擇，跟住佢自己要負責任咯，係啊。教育問題環境，張子賢好似唔係張子賢啊，除咗張子賢之後，仲有幾個嘅陰公。係啊，兔哥冇去沖涼啊，兔哥喺隔離啊，嘟嘟呀，勝利已失敗，最早啊波仔，最早咁多位理由，最早啊，呢單嘢好耐啊，不嬲都傳，冇得亂屈啊，一家林湘嚟告你啊，講真，唔係咁，我覺得傳都合理，但係唔支持咯，即係理解，但係唔鼓勵，係啊，因為佢咁紅。係咪先？而家超紅到撲街，串少少咪串少少，咁我都覺得啱嘅。屌你老母咁撚多位，你自己坐啦，係都要我讓個位俾你坐咩事？我咁紅，你見唔到阿姐咁紅咩？嗌我咁紅咁靚女讓咗，你冇病啊？係啊，唔係理解，但係唔鼓勵，亦都唔係支持嚇。理解嘅，係啊，風向邊邊走，我支持邊邊。牆頭草狸貓，做啊，小野寶寶，做啊，牛奶寶寶，做啊，所以我就話寧願你串少少咯，即係做人自私啲咯，係啊，你串少少，起碼你唔好，你寧願俾人鬧都唔好俾人蝦咯，係啊，不過都係嘅，韓國女仔都係俾人鬧太多，所以先頂唔順，係啊。華人圈啊，不嬲都好論資排輩。我私底下好有禮貌啊，你放心啊。你試下俾我紅啊，我紅咗唔會咁串，你信我。你哋唔信，狸貓紅應該好撚串啊。狸貓未紅已經好撚串。唔係啊，我真係好有禮貌，但係唔可以壓多底線咯，即係陪酒啊，成嗰啲我唔 OK 咯。唔係啊，因為同埋咧，因為我自己個人經歷啊，我自己即係你都知我以前翻工要去夜總會咧，即係我已經見過呢一啲咧。咁同埋我之前都有影過下相咧，即係都有涉獵、有聽聞、有耳聞呢一啲咧。我真係唔覺得即係。你我去陪酒，你要到我先咯。你唔到我冇藉口要自己去咯。係啊，即係唔好再講咩唔做一定冇嗰啲，我覺得嗰啲真係做咗嘅機率係近乎零。我唔會為咗1-2% 而過去咯。係啊，講真，即係如果我係藝人，我係演員，大佬啊，你個導演編劇去用呢一啲唔係用個演員同個角色嗰個配合度。適合度甚至係能力去挑選演員嘅，純粹係邊個肯同你有關係，你就揀邊個去做。套戲拍出嚟會有人睇咩？會收得咩？呢一啲咁嘅劇組我唔入去都算數啦，係咪先？你早早地話俾我聽，你係咁樣仲好添啊！你呢啲劇組我以後都唔合作啊！即係如果我真係有心機做演員的話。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你真係細路女先會去到咧，細路會覺得啊有曝光有機會好過冇咁嘅款。喂，你拍埋晒啲乜垃圾劇，隻豬又俾人食咗，然後即係你諗下，你拍有啲垃圾劇，你真係會俾人笑名留千古噶嘛？你拍完呢啲垃圾劇，你以後都拍唔翻啲高質嘅劇添啊，係咪？即係完全冇藉口，完全冇一樣嘢可以到我去做呢樣嘢咯。係啊。我講嗰個自殺張智，我記得仲有一個㗎，仲有一個好慘好紅㗎，好似 IU 都識㗎，雪莉都識㗎，我記得好慘㗎嘛，係 IU 識兩個 best friend，一個係雪莉，另外一個係唔知咩貝拉啊，係咪巨荷拉定點啊？係咪有個咁嘅女仔都係自殺㗎？啲人都係傳佢好似張之賢一樣咁慘，係啊，潛規則。唔止一個，係啊，好多都係咁噶。藝人基本上都預期咧要有完美形象、能力、人品咧，全部都俾人放大檢視，都係嘅。我之前翻呢個工程啊嘛，我做呢個私人助理，
係啊，即係秘書，其實唔係秘書嚟嘅，私人助理。我老細唔係淨係得我一個秘書，我老細有2個秘書，一男一女。咁呢個故仔都講好耐㗎啦。我老細因為佢迷信啊嘛，咁佢就揾咗我個男同事同我生肖係一樣嘅。咁的確佢自己個人認為揾咗我哋2個之後生意又好咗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都一樣，因為我入嗰間公司我一開波唔係做秘書㗎嘛，一開波做普通嗰啲 admin 仔，仲要暑期工添。係啊，咁後尾就機緣巧合就即係入到去呢間公司做 full time，跟住之後做咗下 full time 就一路慢慢即係唔係慢慢升嘅，都升得幾快嘅。係啊，但係我冇潛規則㗎，我冇㗎，我純粹入 admin，跟住之後機緣巧合之下轉長工，我長工我上司就係我老細以前嗰個秘書，咁我老細以前嗰個秘書就年紀好大嘅，咁打算退休咁嘅款，我就一直跟住佢學嘢，就做到佢退休為止。咁其實本身佢退休都未必係我做秘書嘅，即係我未必會 cover 佢個位嘅，因為我真係唔夠佢勁，年資學歷嗰啲都唔夠佢高。我打算一直都係做呢個秘書嘅一個小助理咁嘅款，係啊，咁嘅結果就變咗做咗老細嘅助理，咁就跟住佢穿香吃辣。咁當然我做嘢翻工都好辛苦啦，係咪先？係啊，咁呢啲都係啲嘥嘢。老嚟有會知啊，新嚟有未必知啊。係啊，我做唔到夜總會，因為夜總會啲女女好靚，係我好醜樣，我做夜總會窮嘅喎。係啊，係巨荷拉啊，係好慘。雪莉啊，生前都係 top star，係啊，雪莉都好軟食啊，雪莉好靚女，係啊，即係俾老細當吉祥物，係啊，我有用㗎，我有做嘢㗎，我翻工唔係一路打氣加油，老細發大達㗎嘛，着住件公仔衫開始喺度俾啲情緒價值啲同事啊，係咪？因為冇名氣，連名都唔知有冇公開，呢啲咧我又係呢行潛規則。當然咧有都唔使賠，都有公開，但係嗰啲一定唔會揾你有名氣，都唔識你點揾你，試鏡機會都冇。我啊覺得，唉，我記得之前聽人講過咧，話如果你即係喺娛樂圈入面，你一旦接受咗潛規則，你呢世都係潛規則，冇人再正眼睇得上你。其實成功嘅路未必係得一條，只不過係你選擇用啲咩路徑去成功咯。他朝一日，如果你想靠潛規則嘅話，你係可以行返正路，但係當然會相當艱難。點解？係因為本身你行一條正路行去成功已經係好艱難，潛規則係一條捷徑，係一條未必會成功嘅捷徑。其實正路都一樣，正路都係一條未必會成功嘅正路。有時成功成名與否，其實唔係講緊你有幾努力㗎嘛，係咪先？即係潛規則亦都一樣，你行咗唔代表一定發達，但係你唔行亦都唔代表你冇機會發達。所以我覺得即係我比較 buy 呢一套説詞咯，即係他朝有一日你無論做各行各業都好，你揀咗潛規則，你好難行返正路，同埋分分鐘你呢世都要行潛規則，所以就自己揀咯，係啊，即係。唔好俾眼，唔好咁短見咯。我自己，因為同埋我有年紀，我先講得到呢啲啫。係啊，即係有時目光要放遠少少，唔可以咁功利，同埋唔可以叫做即係咁貪圖快捷啊。係啊，同埋有時即係都係命嘅，你做好多嘢都未必，即係你做好多嘢都唔會發達。而家返工嘅大家都勤力㗎啦，係咪先？咁係咪個個都發達啊？係咪？所以有時即係你勤力還勤力，有時都要認命咯，係啊。韓國競爭太大，但中權力夠大，有觀眾中意嘅先有機會無視規則。其實都唔係嘅，睇你個人選擇咯。我真係覺得係啊，即係你問我，如果要潛規則先會成功嘅，咁我個人選擇我一定唔揀唔成功。我做小薯就算數咯，係啊，因為我如果本身成功係可以令到我好快樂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原來我成功，當然個個人成功都有血淚㗎啦。咁但係我願意付出邊啲血淚先係咪？即係你話如果我成功，我要晚晚都諗翻起我俾一個我唔想要或者對我好粗暴嘅男人強暴啊，然後又討好佢啊，呢一啲我自己個人係接受唔到。如果我要付出呢一啲成功，即係我要付出呢啲努力，我先會成功嘅。咁我自己真係情願我唔成功咯。
係啊，真係，因為我覺得成功冇咁大必要咯，因為我未成功過，我唔知我成功咗之後，我嘅快樂可唔可以掩蓋到呢一啲悲傷，我恐怕掩蓋唔到，咁所以不如都係算啦，即係我自己嘅人就好真係好窩囊，我真係好躺平，即係我都想成功嘅，但係我自己真係會咁諗咯。因為我好了解我自己人，我人好心思細密，一旦有悲傷有傷痛，唔係咁容易喺我心入面可以磨滅到，所以我都唔會即係擺咁多即係揦屎上身咯。係啊，你問我寧願喺單車上面笑定還是喺寶馬上面喊，我可能真係會揀單車上面笑。係啊，因為真係要睇你每個人咯，係啊。即係可能，如果大家係選擇喺寶馬上面哭嘅，咁我都冇嘢好講。係，但係我真係唔會，我真係唔得啊！同埋唔好覺得自己得咯。好多人都話我得㗎，我得㗎，我覺得我看未必。好多人都誤以為自己可以，但係其實是不可以的喲。唔係睇唔起大家，只不過我覺得係真。我已經躺平咗啦，已經又唔係躺平嘅，我都有開台啊，係咪先有做嘢啊？阿姨啊爆料，曾經咧要除，我有睇啊，女方家長反對，原本啊唔知佢兩個拍拖，直至到男方入伍有聲當兵上先俾家人發覺。嗰陣時啱啱上高中，強調家人們咧極力反對。其實阿姨咧指出咧，金秀賢猛力咧追求金賽綸，不斷強調咧係真心拍拖。喺金賽綸成年之後咧，兩個人咧談婚論嫁階段。唉，咪同我覺得金賽綸屋企人都好啲，都話啦，我尋日都講話，我嗰陣時18歲遇到個恐怖情人，大我12、13年，係啊，咁跟住，其實字面咧就係12年嘅，但係因為我12月生日，咁所以其實佢都大我成13年嘅，係啊，因為佢咁啱就1月生日，咁我就12月生日，咁就字面就12年，其實咧就應該都有13年。係啊，咁跟住，咁嗰陣時我屋企人好開心，我覺得金賽綸屋企都好啲。係啊，我嗰陣時係我屋企人好開心，即係可能我屋企人叫做即係思想守舊啲同埋天真啲咯，以為揾個大啲嘅男人就好啲咯。係啊，咁但係原來我嗰個結果係恐怖情人嚟嘅。係啊，同埋我自己亦都即係都唔係咁開心啊，俾佢搞到，即係我都有少少後悔我初戀揀個咁樣嘅人。係啊，即係啲人諗翻起初戀係酸酸甜甜噶嘛，唔係啊，我初戀係血與淚啊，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咁但係我又唔覺得即係所有揾年紀細嘅男人都係壞人嚟嘅，我又唔會一竹篙打沉一船人。只不過如果再有一個同我影，即係好似我影咁，即係同我差唔多，當時同我當時嘅我差唔多歲數，又遇到啲同我睇落去差唔多嘅事，我會勸佢再諗多啲咯。係啊，女性嘅真係咁樣先，想嚟有人照顧。係啊，都話即係有血嘅，即係少血咯，唔係破處。叫冇諗鹹濕嘢，有打下交啊，成嗰啲咯，淚啊，梗係有啦，日喊夜喊啊，心入面淌淚啊，係啊。不過就唔再講啦，因為講嚟講去三幅皮，同埋由於故事太過驚嚇啊，今日都係睇恐怖片算數啦，唔好聽我講恐怖故仔啦。我記得開台講過㗎啦，唔再講啦，係啊。所以就即係諗清楚啲咯，係啊。嗰陣時我嗰個恐怖情人揾我，其實都係貪我好控制咯，係啊。我記得尋日你哋有人仲話咩 PUA 唔代表啲乜嘢，但係我記得咧，我後尾尋日收台諗翻起咧，我嗰個男朋友，我應該有同大家講過，我嗰個男朋友咧好迷戀 PUA 嘅，咁係因為外國嗰陣時即係好多年前啦，我18歲喎，係啊，我而家幾多歲啊？42啊嘛，係咪先？都20年，唔係十幾年前啦，10年前啦。咁有個外國咧有個男人，點解 PUA 其實10年前
其實都叫做初步有啲流行㗎啦。咁嗰陣時咩 Santino 咧出嚟講 PUA 啊嘛，咁但係其實嗰陣時咧外國已經發展到好似邪教咁啊，我自己覺得好似邪教咁，因為外國有啲男人定唔知有邊個男人咧係本身係教人哋 pick up artist， 係教人識女仔，表面係識女仔，但係其實佢入面灌輸咗好多嘅技巧，去叫做貶低對方嘅自我以及自信，從而去達到一個控制對方嘅目的咯。係啊，即係呢一個外國男人去整一個邪教或者點，但係佢係紅咗嘅，即係你諗下喎，佢係紅到連我香港嗰個男朋友都好崇拜佢嘅。我唔記得嗰條茂利叫咩名，係即係有個人係咁嘅，咁佢直情係佢，因為我好記得嘅，因為嗰個男人係直情自己個名係，譬如咁佢叫 Peter， 佢叫 Peter Lee 啦，佢係直情叫 Peter PUA Lee 咁嘅款嘅，以呢樣嘢做掛名嘅，咁所以我嗰陣時我男朋友都係叫咩 Andy PUA Lee 咁嘅，佢 Facebook 名係咁嘅，係啊。其實唔係初係搭訕手段，我覺得係外國呢一條友令到 PUA 變咗做咁咯，因為嗰陣時係真係狂 sell，即係當然有啲 pick up artist 即係可能叫做婚姻介紹所啲 pick up artist， 可能教下你點樣可以叫做吸引到異性，甚至係俾一個舒服空間異性，即係叫做俾多啲機會你同異性發展，咁本身係一樣正常嘅嘢嚟嘅，係後尾外國呢個男人佢借 PUA 嚟教大家吸引女仔，然後再灌輸呢一啲技巧去心靈控制，然後令到對方離唔開自己咁嘅款咯。所以就點解 PUA 變咗做一樣唔好嘅嘢咯？就係太多人變咗，即係入咗邪門歪道咯。但係我係唔想幫 PUA 證明嘅，係啊，因為我自己對 PUA 係超級敏感，我真係有陰影，係啊，即係所以我就覺得而家根本即係我覺得冇必要去無啦啦去學呢一啲嘢咯，我直情覺得係啊，自然相處就 OK 咯，係啊，唔好搞咁多技巧去咩45度啊呢啊路啊嗰啲嘢，即係我覺得你了解多啲異性好過你去特登學埋晒啲乜鬼嘢手段，係啊，我覺得係好容易走火入魔，係啊。即係我有時覺得你去學呢啲，不如問下多啲即係叫異性甚至同性嘅人點諗好過啦，係啊，即係你開台問下我點樣好過啦，係啊，即係問下我點樣諗好過，真心係啊，好容易走火入魔。我嗰陣時嗰個男朋友都係即係因為想。即係叫做拍拖關係長久少少，女朋友唔好咁容易離開自己，先走去學呢個 PUA， 結果走火入魔，係啊，超有陰影啊！好，我哋準備睇戲啊！講完啲咁恐怖嘅話題，我哋睇啲恐怖片先。幾勁啊！啱啱好戒到得我。都係先咁樣好啲啊！哎呀，你哋覺得突一個我出嚟好啲啊，定還是哎呀咁樣好啲啊？你哋覺得正方形好啲啊，定還是有個人形框住嗰啲好啲啊？正方形好啲，好啊好啊，咁我正方形啦，公正啲啊嘛，係咪啊？睇邊套好呢？睇鬼碟先咯，我扮個妹豬俾大家睇好唔好？我好驚啊！咩碟仙嚟㗎？未玩過，好驚啊！好驚啊！好驚啊！越大越好，感受單嘢之前俾人爆一爆，突然間俾人再追擊。人形，喂！有人話人形喎，一個正方形，一個人形喎，咁點算啊？聽大爸爸好定聽快啲講嘅 KMD 好呢？有冇多一個？冇嘅我就正方形算數啦。冇嘅，我覺得
不過好似金秀賢講到佢好似好鬼有權力咁咧，所以即係我睇字面咧，我就覺得好啦，咁是但我就正方形啦，多謝你多時咩人形咩正方形，人形呢個係正方形，呢個係人形，你哋中意人形定正方形多啲？擲公字，公就係咪我冇銀仔啊！我英國冇銀仔啊！我覺得英國銀仔擲唔到啊，好鬼重。好啊，正方打個字先。係啊，我自己咧就覺得咧佢翻唔到身嘅，但係咧我都覺得咧金秀賢咧好鬼大後台啊，所以咧佢翻唔翻到身，我真係覺得話唔埋。但係我知道好多人好多香港人氣憤咯，我唔知韓國嗰邊係點咯，因為韓國咧好睇韓國網友幫邊個㗎。之前咧雙宋離婚啊，宋慧喬同宋仲基離婚咧，原來宋慧喬都俾韓國網友霸凌喎。跟住我真係徹徹底底對韓國人好失望咯，係啊，即係佢嗰隻霸凌咧，唔係我哋香港嗰啲咧鬧你一兩個禮拜嗰啲，韓國嗰啲係好恐怖㗎，韓國嗰啲咧係即係叫做風潮過咗啦，依然都係會好多人洗版啊、開 post 啊咁樣去追擊你㗎，係啊，就好恐怖咯。即係我哋香港人幾時會做到咁係流馬車呢啲級數先會追擊佢㗎嘛？係咪先？即係我哋都冇做到話即係入流馬車 IG 嗰度洗佢版啊，成嗰啲韓國係會㗎，會入佢 IG 入佢 social media 洗佢版，所以佢哋俾人霸凌嘅時候就唔敢出 post 咯，係啊，或者真係要係咁刪除 delete 咁嘅款。英超咪又係咁擲銀仔，係咩？我冇睇啊！我擲唔到啊嘛，教練嘅手大佢擲到，我唔得。韓國人嗰個風氣同我哋唔同咯。蕭山出聲撐金，真係㗎！喂，蕭山，我哋唔好鬧錯蕭山喎。蕭山係佢應該唔係幫金秀賢喎，佢應該好想金秀賢死喎，佢出得聲幫手應該好陰毒啊！蕭山真係好陰毒啊！你想去死都係心入面諗嘅啫，出得聲講嘅真係，唉，好差。而家就係得啖笑，搞咗細路女水上咗船，重點俾人追擊戀童。我又覺得佢戀童啊，真係上綱上線嘅，咁但係就都係有啲鉗㗎啦。即係我覺得事情嚴重，但係未去到戀童咯。係啊，我知道我咁樣講一定俾 Fred 嗰啲人係咁屌，我明嘅，係啊，即係屌人嗰啲我都有睇，但係我睇完我都係堅持咁樣諗，我冇得救。因為我自己咁啊係，我18歲，如果我再細咗3年，我細咗3年簡直唔拍拖添啦。不過唉，我覺得家長真係好尷尬咯，因為我都成日強調一樣嘢，我自己當年18歲揾個咁大，我屋企人係舉腳贊成嘅。你我爸媽我媽嗰陣時好開心，但係後尾佢哋都知中咗個大伏。小山出山有料，冇得翻身，唔知呢，真係唔知呢。沒了，可以翻上星星，唔知佢之前揾啲錢夠唔夠去使呢？佢之前咁多套劇都收得，應該都揾好多錢。我就係擔心佢夠唔夠使咯，係啊，唔夠使都冇噶啦。但係我覺得佢後台真係好硬咯，我覺得冇咁容易整得走佢。係啊，我好驚，嚟啦！究竟金秀賢復出得人驚啲咧，定還是呢套戲得人驚啲？如果金秀賢可以復出，我都覺得韓國真係好得人驚。我更加以後一首韓國歌都唔會聽咯，係啊，除非好靚好性感。有冇聽過呢啲話可以轉運啊嘛？瞓完棺材之後就可以。之前有一排好興。
ช่วงเวลาสักนิดนะครับ我有個 friend 做生意都有做呢啲法事，好驚啊！但係我覺得好唔老禮。我覺得泰文似韓文咯，有時啲泰國人靚靚地嗰啲都好似韓國人นะครับ9,999 บาทคุณเฟรมสะดวกเป็นเงินสดหรือว่าสแกนจ่ายดีครับ哇，笑容幾可掬啊！收錢嘅時候，เป็นพร้อมเพย์ได้ไหมครับ ได้ครับยินดีครับ哇！喂，你想表達啲乜嘢啊？呢套戲唔係啊，真係睇撚到嘈，即係我初頭睇到落尾咧，我以為有啲咩可以睇，根本完全唔知做乜鳩。佢最尾嗰度想點啊？呢套戲咧，勁撚似人哋嗰啲學生拍出嚟嗰啲咯。佢仲要咧前面一開波啲位咧，佢哋啲戲就好撚柒屎咯。係啊，嗰個差佬嗰啲對白嗰啲咧，真係鳩撚到咧，仲帶我去好啊嗰啲，哇！真係激撚死啊！真係爆血管啊，睇到就係中風啊！真係一定要角凳啊！呢個《我的天空》哭咗出嚟，什麼鬼垃圾戲咧，激氣！係咯，搞好多張好似好得咁，跟住又好多古仔咧撈埋嚟講。喂，嗱，陰間嗰個又係邊個咧？冇解釋過噶喎。其實阿妹又話啦，點解要刀插死咗咧？上次唔係話驅魔已經成功㗎啦咩？吓，即係點啊？唔試好明啊！真係，唉。係啦，最衰就係啲鬼唔恐怖咧，佢嗰啲人咧恐怖過啲怪咯。跟住最後又有個咩阿林同埋揸電單車車死人細路嗰個又唔知唔撚知想點啊，完全唔知佢想表達啲乜嘢啊！真係，唉，我的天空。早知又係攞個零鐘廢噏算數啊！真係衰過睇拳神啊！早知係睇拳神，激死我啊！真係，唉。喂，佢唔係㗎，呢套戲咧，點解我哋當初話要睇？因為話咩2024必睇恐怖片集，我頂佢個肺，激死我真係！揭使人話，唉，2024恐怖電影，我揾翻嗰個垃圾網出嚟先，屌！但係的確嗰個網咧，係咪呢個網啊？我記得好似有，係啊呢個網啊，呢個 X 網，佢 on list 嘅喎，我以為啲網站推介咧應該都唔會伏得去邊㗎嘛，哇！結果伏個直升機啊，真係，係啊！我哋睇呢個網站推介，雖則排第23，但我見佢排喺賄賂小丑第3，咩 Terrify 啊嘛呢個，咩 Terrify 3啊嘛。呢個好似好恐怖喎，恐怖到咧唔可以開台睇喎，係咯，跟住我先走去想去睇啫嘛，我頂啊，激死，真係激死！呢啲香港個呢個係咯，有冇人睇過《7月返歸》Back Home 80都幾正㗎喎，係咯。呢個有少少想睇喎，呢個2月7，但係完全冇水花咯，係咪真係唔好睇？係咯 Mirror 嘅喎，都冇人講過，真係難睇啦。呢個係日本貴族唔係喎，日本古仔外國人拍喎，呢個係鬼影直播。我嗰陣時就話想睇泰國啊成嗰啲，就偏偏揀中咗呢套咁嘅嘢，唉！激死人，激死人！破墓睇咗破墓，我覺得都 OK 嘅，破墓係合格嘅，我覺得係啊，同埋夠血腥夠恐怖咯，同埋都有啲劇情嘅。呢個福律紅冇打算睇，鬼聖胎我哋都睇咗，都係 OK 嘅，鬼聖核突咯，係啊，核突恐怖咯 OK。呢個冇睇，天魔惡之初。有冇睇過呢？都好似冇睇呢個。嗱，呢個本身我想睇噶嘛，台灣鬼天下，
但係點解我次次揀親嗰啲都咁撚垃圾嘅？仆街，鬼碟先好似係我揀，但係點解都可以？係咪我唔應該自己揀呢？啊呢個好睇啊！呢個超好睇呢個。我最中意睇啲溝片，呢個真係好好睇，呢個推薦你哋去睇，呢個我開台睇咗。係啊，後面切卡哇好得意啊，後面好多切卡哇，全台啲燈爛晒，咦過晒期啊喂！睇完啊，睇完鬼片啊，泰國鬼片啊真係唔係咁啱火車。細個睇泰國鬼片好恐怖㗎。24年過咗唔係必睇，呢套太舊爛片王睇。係啊，總之睇太平二啦。喂，呢個真係好睇啊！死啦，我係咪真係好中意睇溝片？我覺得呢套好好睇喎，講真。你哋覺得呢套唔好睇？你哋覺得呢套好睇啲定還是破墓好睇啲啊？係咯，我覺得呢套好睇過破墓。唔係呢套好刺激，好核突咧，好多嘢都值得睇。同埋佢係有啲劇情咧，呢套真係好好睇呢套。呢套係咯，我覺得呢套好睇過破墓。呢啲啊冇睇，爛片王睇真。唔係啊，我係貪呢個係泰片啊嘛，《屍油江》我係睇咗啦呢個。呢個就係玩屍油嗰個嘛，呢個睇咗，呢個都好睇，呢個 OK 嘅呢個有劇情咯。係啊，但係唔算話好出色咯，係啊，普普通通。Long League 點解唔睇？因為我驚 Long League 係文戲啊，開台睇有啲悶啊。係啊，呢啲一睇又係 feel 到係爛嘅喎，呢啲加啦，呢啲又係台灣嘅呢套。我想睇嗰個鬼天下，但係硬係覺得爛爛地，所以就算數。呢個韓國鬼花園。屍控戰場呢啲我 feel 到又係我中意睇嘅咯，應該都係溝溝地嘅，係嘛？咩食人肉嘅喪屍喎？我覺得呢啲可能我又係中意睇咯，係啊，又喺度講日軍喎，韓國恐怖片啊，又係屍控戰場呢套有啲興趣，千萬別放手。外國啲恐怖片有啲劇情嘅，反而對外國恐怖片有啲信心。Smile 2，我哋係咪睇咗 Smile 1啊？我哋睇 Smile 1，我哋都覺得好似一般般啊。係咯，呢套好恐怖啊！呢套出名，但係好核突嘅喎。呢套 Terrify， 我想開台睇，但係我驚俾人 ban 咯。呢套係咯，跟住就鬼碟先嘅喎。你睇下，仲要咁長去介紹喎，懶係好好睇咁嘅款，都冇呢一幕。頭先睇咁耐有呢一幕咩都冇，唉，俾人呃咗啊！真係喪屍食人肉好正常。Long League 最好睇放晒 YouTube 嚇，真係㗎。Long League 冇睇啊，冇睇 Long League 啊，最後破墓 OK 嘅，鬼天下加一，鬼天下好似好恐怖。咁下次聽日睇鬼天下咯，我哋係啊，鬼影好恐怖。KMD 講邊套好睇啊？係咪講嗰個阿白橋啊？即係嗰個咩嗜血芭蕾嗰個好睇。田園影院收凳師又割唔好割啦啩？今日割凳應該聽日唔使割凳嘅，但係我覺得鬼天下又係會割凳咯，有啲驚喎。跟住睇門前寶地，我覺得門前寶地可能好睇過頭先嗰套鬼碟先。講真，屌你！鬼碟，我覺得門前寶地至少都有得笑下，係嘛？鬼影笑了，不如睇屍控戰場。屍控戰場雖然我好中意睇溝片，但係咧有啲核突咧，我又有啲驚喎。你明唔明？即係你睇下血肉模糊。其實想當初我睇阿白橋我都好驚㗎，阿白橋我都覺得哇好血肉模糊，好驚，但係又幾好睇。係啊。呢個係泰國恐怖片，我其實我真係有少少情意結，因為咧我細個咧我家姐咧好中意睇恐怖片，我覺得泰國恐怖片係即係劇情好恐怖，佢成日用嗰啲即係習俗啊、成啊嗰啲去嚇你咯，即係咩泰國嗰啲咩屍油啊、呢一路嗰啲，所以我自己係幾中意呢個屍油講嘅。係啊，因為即係你知泰國喺我心目中又係神化，即係好有濃厚嘅獨特嘅宗教氣息。
有好多嘢我又係唔係好了解一知半解嘅，我又覺得係咯，所以我就會中意睇泰國恐怖片。同埋我覺得以前覺得泰國講鬼係特別恐怖嘅，唔知點解，即係拍得好出色，即係嗰種泰 feel。係啊，所以我自己都記住呢套就係好經典嗰啲泰國恐怖片，幾推介。喺離台嚟講咧，暫時未有一套能夠超越到《祖孽》啊！離台啊，暫時係排名第一啊！我《祖孽》好睇啊，《祖孽》。《祖孽》點解覺得好睇咧？唔記得咗添。我覺得《祖孽》好恐怖，同埋《祖孽》有劇情咯。我覺得《祖孽》係好好睇。《陰陽院在》都好睇，《陰陽院在》想當年我仲喺戲院睇，戲院睇嗰個感覺仲正。係啊。《陰陽院再》又係泰國恐怖片，所以對泰國恐怖片有情意結。《祖孽》又好睇，不過《祖孽》好長。祖孽，我覺得你好中意睇電影，即係可能艾蒙呢啲就會欣賞啲咯。祖孽但係我都難得識欣賞祖孽咯。係啊，你哋可以自己去睇下恐怖片，有啲墨水嘅恐怖片咯，有啲。係啊，宿怨啊，佢叫好睇啊！呢個真係好睇。古阿摩有講5分鐘睇晒。而家又變咗睇 YouTube， 有咩新聞啊 YouTube 中？哎呀，仲未睇晒臥底旅行團喎！你哋尋日講話臥底旅行團去咗東歐，我今日化妝嘅時候自己喺度偷睇，一路化一路睇。係咧，有啲咩得意嘢？冇啦，而且今日又就嚟12點鐘啦，又差唔多啦。係啊。咦？有講 Sleeping Dog 喎，有講 Sleeping Dog 倒閉啊！咁慘，嗰間公司。母親戀上湖南軍人。又俾人呃媽媽啲，晚安啊，星期站，晚安啊！唉，原本想聽日去玩，結果應該都唔得㗎啦。聽日應該都落雨，我聽日都會繼續開台陪伴大家嚟遊。好少去戲院睇鬼片，係咪因為冇女啊？係咪因為？喂，呢個好好笑呢個。我今天真的是專辦了很久，你們知道嗎？我特別用心。呢個係我哋有時啲實況主頂唔順破防，你哋應該有睇過。呢個真係好好笑呢個，講咗狸貓心聲。不過你哋好好嘅，你哋好少可會嘴炮我，因為我細台。我今天真的是專辦了很久，你們知道嗎？我特別用心。到底哪裡用心？沒有啊，就是關你屁事啊！他媽錢也不是你出的，布置也不是你布置，人來也不是你在漏，到底在靠背三小？今天這個企劃書我真的是準備了很久，我特別用心。到底哪裡用心？沒有啊，就是關你屁事啊！他媽錢也不是你出，企劃書也不是你在寫，影片也不是你在拍，你在靠背三小啊！我今天好中意，好正啊！突然間破防，好 Q， 唔係 feel 個台主心諗，打算點樣覆你咧？但係個心入面有一套火喎，跟住最後決定破防，好正！我要背起佢，下次學先啊！錢又不是你在出，遊戲又不是你在打，就開片三小啦！真的是專辦了很久。下次打雲係可以咁講啊！錢又唔係你出，下次 boss 又唔係你打，你喺度講乜鳩啫？屌！廣東話版。你們知道嗎？我特別用心。到底哪裡用心？沒有啊，就是關你屁事啊！他媽錢也不是你出的，布置也不是你布置，人來也不是你在漏，到底在靠背三小？今天這個企劃書我真的是準備了佢個咪控制得幾好，點算我中意睇台妹屌人啊！係咪有台妹屌人都特別溫柔啊？點解？好想俾台妹屌啊！繼續女版統神嚇，真係㗎？唔係哈迪，佢係咪叫哈迪還是哈根？佢唔係不嬲都係靚女台主嚟嘅咩？原來佢有個朵叫女版統神啊！咁慘！我的天空我認真咩？
係咯，佢同統神好似冇乜關係喎，同埋統神好似統神都好多 fans 嘅，但係統神因為佢自己言行不當，好似都翻咗車喎，佢係咪出唔出得翻嚟啊？統神真係我都覺得佢支咪幾好，佢支咪一大嗌咧，即刻收細個聲，我好想要佢呢個 setting。兩個都唔係，我哋姨媽係講，我錯咗你啊！黐線，我先唔想屌，係咪就我坐監啊？Selfie 嗌圖，喂，不口人計機乜？你係咪就我坐監啊？你係咪好想睇我坐？我真係坐入去嘅時候，你先話我港版胎士啊？但係胎士幾犀利喎！胎士咧坐緊監咧有 update 喎，講真。如果我坐咗監咧，我 IG 有 update，可唔可以幫我 like 爆？講真，笑咗，我都冇販毒，胎士唔好攞埋販毒嗰啲衰人嚟同我比啊，好唔好？你話我女版達哥我都開心少少，你話我夠晒地獄，你地獄啲啊！你最地獄啊！成日俾嗌套。似係想屌台妹多啲，如果可以屌台妹嘅屌台妹啦，如果冇得屌台妹，俾台妹屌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哇！做乜嘢啊 YouTube 啲演算法咁殘酷嘅？做乜對翻佢哋兩個都離婚咯喎？做乜對翻3年前嘅片出嚟？真係慘！而家已經出軌離婚，唉，好殘酷啊 ！Andy， 喂，安眠書店第5季。安眠書店又係嬲死我，不過我諗呢啲片應該男利友們唔會睇，激撚死我！講下關於呢單嘢嘅無聊睇法先。安眠書店呢，你見佢出第5季呢，即係都知道佢好受歡迎，同埋唔睇劇嘅狸貓都會睇嚇，佢都有一定嘅吸引力。佢咧就係 Gossip Girl 其中一個演員做即係一個都幾出名嘅演員做翻即係男主角啦。咁咧呢一套咧大概咧其實係講佢係一個殺人魔嚟嘅，咁都係典型嘅靚仔殺人魔啦。咁佢可以做到第5季都唔俾人拉，仲有得做嘅，咁梗係有佢個人特色嘅逃罪手法啦，即係都幾吸引嘅。咁但係咧呢個一嚟佢又靚仔，即係雖則我唔覺得係靚仔嘅，但係外國啲鬼妹咧又好中意呢個樣嘅。由 Gossip Girl 嘅時候就已經好中意佢噶啦。咁咧佢飾演一個靚仔殺手，由於佢呢個靚仔殺手太撚受歡迎，跟住啲人就覺得喂唔啱喎，你哋唔應該追捧一個，哎呀屌！原來你睇唔到㗎，唔好意思啊，我以為你係睇到嘅添，sorry，因為我仲碌緊 YouTube，因為我睇到呢個 trailer，我冇打算睇。跟住之後就係咁嘅樣咯，即係唔靚，我真係覺得唔靚仔，係啊，咁好外國好多人中意，多人中意就係一個問題，啲外國啲編劇咧就覺得，喂唔得喎，你其實係一個殺人兇手嚟嘅喎，你唔應該咁多人中意嘅喎，咁就去到第4季，無啦啦突然間大改呢一個角色個人設咯，因為呢個角色咧其實佢係有啲人格魅力嘅，即係。少少爆雷啦，冇辦法，佢可能因為佢本身童年陰影，所以咧佢先變咗做一個變態殺手嘅啫。咁所以咧佢對細路咧係好好嘅。咁呢一套劇咧由第1季去到第3季甚至第4季咧，都其實有細路嘅，即係唔同人嘅小朋友演出咁嘅款，佢一直都對小朋友好好嘅。咁所以我點解中意睇呢個安眠書店就係因為人係多面，即係唔似係啲好老土嗰啲劇咁咧，壞人一定係壞人咁嘅款，好人就一定係好人。佢呢套劇入面嗰啲角色係有好人有壞人，即係壞人都會做好事，好人都會做壞事咁嘅款，所以我覺得好好睇。跟住結果第四季就變咗壞人就淨係一個壞人咯，無底線地壞咁嘅款咯。跟住我都唔知佢點收貨。第4季真係睇到我喺屋企屌老母，係啊，咁跟住所以就佢而家出第5季，佢就即係 final 嘅最後一季，佢就係要憑
第四季、第五季要毀咗呢套劇，要毀咗呢個角色。我心諗你唔好拍啦，講真，即係老老實實你第三季拍完嘅時候，發覺喂唔得啊，呢個奸角太受歡迎啦，你覺得對個社會影響唔好，咁你咪撚拍啦！你突然間拍呢啲嘢出嚟強姦我呢啲觀眾做乜嘢啫？係咪先？咁我自己有賤格㗎，又要去睇第四季，我唔知㗎嘛。到第四季睇完大結局之後，個個都屌撚晒老母，跟住佢哋先出嚟講話哦，其實點解我哋要咁樣改個劇情咧？因為其實呢一套嘢好似有本書嘅，係啊，即係佢係即係又係按書本改編嘅。咁嗰啲監製啊，同埋呢個演員咧，自己都出嚟講話，我啊特登咧係改個角色唔好咁受歡迎嘅，所以咧我作為觀眾我好大撕裂感㗎，因為呢個男角色叫阿 Jo 啊嘛，阿 Jo 無啦啦由第四季變撚咗第二個人咁嘅款咯，係啊，仲有一個好撚大嘅改變咯，所以佢就話要將阿 Jo 呢個角色改變，就唔可以咁受歡迎，特登嘅係特登嘅咁嘅款。唉，激氣啊！真係我哋天空，真係勁似 DEI 咯，無啦啦改人設咯，我真係唉。Am I 啊，捉 to you， 靚仔殺人冇罪，係啊，John Wick 最後呢一個唔好嘅結局，咁你第四季咪俾個唔好嘅結局佢咯？講真，即係你話如果阿 Jo 最後唔好嘅結局，我心甘情願㗎，係啊，即係我會覺得我寧願你話俾我聽壞人啊不得好死，即係 John Wick 咁咯，殺人一定要填命，最後就收咗皮輸咗咁嘅款，我都覺得都 OK 嘅，合理嘅。喂，但係無啦啦佢成個角色改咗喎，所以我都唔知睇唔睇第五季好。係啊，睇完第三就完啦，睇完第三季就當完咗。第四季其實都 OK 嘅，佢係無啦啦臨尾突然間做咗一啲即係費事劇透咯，唔知你哋會唔會去睇，即係做咗一啲你認識嘅阿 Jo 唔會做嘅嘢咯，特登玩鳩啲觀眾啊，真係。改到無腦超人啊，怪獸啊，二元分，係啊，即係無啦啦改到壞人就係壞人，完全冇底線咁嘅款咯，即係變咗第二個人咯。唉，我睇佢點樣死落去，講真，我睇佢點樣寫落去。但係第一二三季好睇嘅，但係佢啲劇情係女仔會中意睇嗰啲咯，因為都係講情情塔塔嘅，係啊，即係都係情情塔塔啲古仔嚟，但我覺得好好睇咯。係啊，罪犯有魅力咧，呢個有人做研究，我都冇睇，我冇睇相關研究，我都唔知。唉，攞命啊！總之就唉，強姦觀眾視野。突然間，唉，可能，所以我可能剝牙。佢幾時出啊？安眠書店，而家睇下先，屌，睇咗佢咯。嗌我評分喎，仲〜激死我！拎奧斯卡最佳嘅實景短片，好啊，等我揾下安眠書店 U 第五季 Season 5幾時出先，同大家請個假。我自己病埋一邊睇咗佢，激死我！哇！我有時都好驚㗎，我有時咧好鬼驚咧，睇完個第五季，佢同我講有第六季。睇唔睇好？佢3日之前出 trailer， 4月24咁有排啦，仲有成個月 OK 啦，係啊。咁啊係魅力啊，唔關靚唔靚仔事。睇下艾蒙條片先。哇！你半個鐘喎，你半個鐘我就自己又係病埋睇，費事開台睇，因為而家1點鐘，我睇下。有冇嚟有心事要同我講？而家係呢個傾偈嘅環節，激死我！真係激死我！政治正確，我唔知啊，我就覺得哇，唔使咁樣較真嘅。我覺得屌，即係都係嗰句，你覺得個反派咁受歡迎？咁你咪寫好啲咯，你咪寫佢最後坐監啊，改過自新咁嘅款咯，係咪先？或者你直情係唔柒拍咯，係咪？屌你 Loki 都係反派啦，Loki 都受歡迎啦，咁你要將 Loki 變成點啊？係咪先？真係激氣啊！晚安啊，晚安啊，業餘人生，早啲休息，早啲休息，晚安，晚安。係啊，就覺得哇，毀咗個角色，我就覺得真係唔知佢哋個腦諗咩，激死我真係！
我嘅天咯，仲要係嗰個演員咯，嗰個演員自己改劇本。如果我冇理解錯，我冇屈錯嘅話嚇，因為我記得睇到最後個演員突然間出現話我知道自己好受歡迎啊，但係其實咁樣唔啱嘅喎，因為我係一個殺手，咁所以咧我就同編劇講咧，我要決定咧有啲咩人設上面改造。我心諗屌你演戲啦，唔鬼多意見做乜嘢啫？係咪先？激死我！唉，揭死人話。睇下先，有人揾我，有人揾我做嘢，好開心。望下先，好啊。OK。嚟啊！仲有啲咩搞？你講而家開台，而家開台都冇咩搞啊，傾偈。因為我平時慣咗1點左右或1點半收台啦。而家傾偈環節，睇下你哋有冇咩想同我講？係啊，新聞又得，或者同我傾下偈都可以。咩叫緣分啊？咩叫2緣分？我拜神嘅最中意睇2緣嘢，啱嘅就讚到天上有地下冇。一定唔會錯，唔啱嘅咧就係惡魔啊！做咩咧都錯，冇樣好。唉，即係因為我點解咁中意睇 U 咧？因為我覺得咧心理健康好緊要。因為 U 第一集咧又係有少少講嗰啲拍拖啲 control freak 嗰啲咧，係啊，咁所以我就即係吸引咗去睇。因為其實我自己嘅人咧，即係對心靈層面咧係有啲追求嘅。我唔知你知唔知？係啊，其實你哋成日嗌我去讀書，我都有諗英國有啲咩學科我係想去學，想去讀。其實我有少少想讀心理學，但係因為我有啲興趣，但係咧我見我啲 friend 讀心理學讀到癲撚晒。我有冇同你講？我有個 friend 患愛啊，佢而家已經結咗婚，過得好好啦。但係嗰陣時讀書讀到患愛咯，即係其實佢唔係恨拍拖，佢只不過係讀書讀到好大壓力，然後嗰一排屋企人又係咁催佢拍拖，所以就真係患愛咯。所以我睇嗰套戲係唔撚應該笑嘅，因為我身邊有個 friend 就真係 exactly 就係咁嘅情況，所以我就好擔心佢咯。係啊，就好似好大壓力咯。咩叫睇字得唔得先？我話懶睇說明書教學啫。我其實好中意睇書噶。即係你問我讀書睇咁多字得唔得？我得㗎。其實我擺到明我文科人嚟㗎啦，我計數咁差。唔係，我覺得我文科理科都 OK 嘅，即係如果你要我計數，我以前讀 physics 啊，成嗰啲都冇問題。我係乘數表差啲嘅咋，係啊，即係我唔算話好叻，但係我 OK 嘅，我中意讀書同埋即係都應該算，我唔算好白痴嗰啲嚟嘅，都唔算讀極都唔合格嗰啲人咯，係啊，係啊，人啊真係好多面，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你教小朋友嗰啲動畫啊，或者係小朋友嗰啲小朋友世界好簡單咯，你卡通先會有即係同埋都係一句啦，以前啲卡通先有一係好人一係壞人嘅啫。其實你諗下寵物小精靈、火箭隊都係一個有魅力嘅壞人角色啦，係咪先？即係佢哋都有自己嘅故事，即係呢啲先係現實啊嘛，係咪？即係真係冇咁一面倒嘅。咁但係當然我唔係為阿 Jo 洗白啦，只不過係俾呢一個古仔吸引到佢。我想知道啲變態其實諗緊啲咩，或者咁講啦。有時你要了解有啲咩嘅情況先會令到一個人變咗態，咁我哋先有效可以阻止一啲悲劇嘅發生㗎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唔去阻止嗰個即係嗰個罪，即係點講咧？哎呀，唔記得點講添。即係我睇呢啲，其實我係想即係一嚟唔好自己唔好變態，
二嚟就係想睇下身邊嘅人有冇呢啲症狀。哦，原來咁樣做佢哋係會變態嘅。哦，原來點點點佢哋會即係走火入魔，會轉牛角尖嘅。咁我哋要了解嗰個原因，先可以阻止到啲悲劇發生㗎嘛。咁所以我就好中意去睇呢啲嘢。係啊，我自己私底下好中意睇嗰啲即係嗰啲殺人魔啊，成日一嚟夠刺激啊嘛，夠血腥啊嘛，二嚟就係即係想睇下究竟會發生啲咩事，或者啲乜嘢發生咗，然後佢哋又缺乏咗啲乜嘢，先會變成咁樣咯。係啊，我好中意睇 Netflix 嗰啲咩殺人魔嗰啲傳記啊成，咁當然嗰啲就唔學術性啦，嗰啲其實都娛樂化嘅，因為佢通常都講到殺人魔嗰啲人生啊，周邊嗰啲際遇都好豐富，好戲劇化嘅。係啊，咁就係睇下咯，難得我有興趣。二元分即係黑白絕對分明，好人好晒，壞人壞晒。哦，係啊係啊，我唔中意睇，細個中意睇咯。係啊，二元分我都覺得有啲都好睇嘅，簡單啊嘛，唔使用腦啊嘛。咁但係問題係，即係而家我會俾啲人性多面啲嘅吸引啲咯。長腿叔叔算咩人？長腿叔叔算，我冇睇長腿叔叔啊，其實殺手嘅技能啊，咩？冇啊！我睇咗咁多呢啲兇殺案嗰啲，我覺得以前殺人逃罪個機會率大啲咯。而家咧殺人逃罪咧機會率好細，因為自從有咗鑑定啊、DNA 啊成啊，尤其是食周街嗰咁多 cam 咧，你好難走得甩嘅，所以唔好犯法，真心。即係做啲咩都，即係你唔想坐監、唔想犯法嘅，你唔好做犯法嘢，因為你真係走唔甩，真心。係啊。之前睇嗰套《My Turn》，我咩心理追兇啊嘛，係咪啊？我都會睇喎，但我呢排我都冇乜睇劇嘞，呢排。係啊，同埋咧，嗰套《My Turn》係咪英文啊？英文令我而家咧成日做家務煮餸咧，或者即係剪片嘅時候咧，都會睇下片嘅。咁但係咧，我通常都係睇中文類影片。其實我係衰嘅，英文都 OK，英文我都會睇。因為咧，佢講英文，我可以有時聽下，唔使睇字幕咯。Long Nick 睇完解說都覺得悶，但係有尼古拉斯凱茲喎，係咪又係 Long Nick 又係好食腦電波嗰啲啊？因為 Long Nick 嗰啲都係偏文戲咯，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咯。破案神探係我好中意睇呢啲，多謝介紹。我急緊，睇下要我一陣間收台做啲乜嘢。尼古拉斯凱茨出場放晒 YouTube 啊，真係㗎！所以你頭先就話最精彩嗰啲擺晒 YouTube。有機會會睇下咯，因為橫掂電影2-3個鐘，係啊，電影2-3個鐘好快睇晒嘅。有時劇集咧會卻步係因為佢好長，有時又驚自己追劇追到乜嘢都唔做，咁就出大事啦。就係嗰5分鐘唔夠，怪不得啦。因為咧，我都係頭先先知有尼古拉斯凱茲，我都有睇過 Long Nick trailer，但係完全冇講 Nicolas Cage 咯，係啊。好啦，而家都1點鐘啦，我哋早啲休息啦，明天再見啦。鬼眼啊，睇下先，睇下有冇睇過先，急咁熟嘅。係咪講好似有睇，係咪講仔仔見到鬼個爸揾 reason 嗰個？好似唔係喎，好似冇睇過。晚安啊，晚安啊！我哋聽日再見啦！咁多位嚟友，今朝陪伴愛你們喲。早啲休息，早啲休息。晚安晚安，咁你一定要睇，但1999年啊，有啲舊啊又。狸貓有歧視舊戲，
不過感謝你推介。晚安啊，晚安啊，早啲休息。晚安啊，晚安啊，晚安啊，艾蒙，晚安啊，Tony，晚安啊，番茄先生，晚安啊，艾蛇，晚安啊，波仔，晚安啊，晚安啊，晚安啊，力奇，晚安啊，晚安啊，晚安啊，Yumi，晚安啊，摸摸，晚安啊，晚安啊，晚安啊，樹窿，晚安啊，湯川，晚安啊，Anatomy，晚安啊，Cammy，晚安啊，晚安啊，早啲休息，早啲休息，晚安。晚安啊，晚安啊，陪你，晚安啊，晚安啊！我發覺咧有啲嚟友好中意咧喺我講完拜拜之後咧收咗台之後先再同我講拜拜，嗰啲係咪怕醜啊？嗰啲其實係咪係咪唔想我讀佢個名？係我發現好多都係咁嘅，好多都係咧我收完台之後咧，即係撳咗掣咧之後先同我講拜拜。我就好唔好意思，成日覺得哎呀，即係你哋遲咗少少，我同唔到你哋講拜拜添咁樣款。跟住後尾我發覺，好似係有心嘅，我真係講唔切咯，行開咗，瞓醒咗之後就發覺，狸貓已經收咗台。係啊，好啦，晚安啊，咁多位嚟友，晚安啊，怕醜嘅嚟友唔嗌你哋名啊，晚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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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早啲休息，愛你們喲，Sweet dream。